先有7秒。咦，好似有啲機會。哎呀，差少，得啦！佢呢度年頭有一刮，夾一有一刮，就一個啦，一係37。哎呀，冇喎！好想試埋右邊嗰隻貓，唔知得唔得？試一試先。好似唔好去到嗰隻，唔知得唔得？出咗少少，試多下先。唔係好到，好試多下都唔得。去咗呢個位，好似又可以推到出嚟，試一試先。咁得意嘅，佢全包好似帶出咁嘅。唔得啦，算啦咁。睇下呢個得唔得？撩佢出嚟。哎呀，爭少少，試多下睇下得唔得先。好實喎佢個爪。咁啦。都係唔得。試多少先，試下呢個新面。哎呀，換咗位，試下呢個啦。試下側窗先。唔得後邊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後邊撩佢出嚟，但係唔知會唔會轉爪。試下呢個位先。哎呀，爭少少，好驚啊！哎呀，點解翻晒入去㗎？就呢個位啦。就咁啦。咦，好似硬到佢出嚟喎，隻腳。終於得啦！得唔得？我俾佢揀到，哎呀！咁，嘿，執咗啦！呢個好似有啲機會喎，試下。剩窗嗰隻，睇下得唔得？
水塊都好似喎，邊隻好咧？側窗定正窗咧？試下正窗啦，都係得唔得？佢都係好實個閘，有冇機會跌出嚟？哎呀，跌錯邊。啊！佢好廢喎嚇！哇！佢係連波都撩唔到喎。好，唔得啊！有一個波，爭啲以為一個波都攔唔到。哎呀！呢個位咧，好驚撈唔到波，而家係佢應該每次淨係俾你撈到一個。哎呀，爭啲啊！哎呀，好似撈唔到波咁算。Oh no！得唔得？唔得就算。好似都係唔得啊！好啦，放棄。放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會係送出一對蘑菇仔公仔啦。咁一隻就係呢個恐龍仔嘅吊飾毛公仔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擺設嘅。咁兩隻蘑菇仔咧，咁我會係抽出一位幸運兒，得到佢哋。咁參加方法好簡單啦，只要你 like 呢條片。跟住就係 share 啦，另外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最尾喺呢條影片下面就係留言我要抽獎，咁就有機會抽到你㗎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